寶袋裏面嘅袋鼠。大雄你睇，係樹熊 BB 啊！好可愛啊！竟然有機會嚟到澳洲睇真正嘅樹熊，多謝你啊，哆啦 A 夢。冇辦法啦，佢話佢尋晚聽啲貓訴苦，聽咗一晚通宵啊！咪阻住佢休息咯。得啦，冇問題噶。嗰邊都有樹熊噶。係啊。咁大個豆沙包，唔知我食唔食得晒咧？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夠鐘翻去噶啦。你哋有冇睇到樹熊啊？有啊，樹熊好可愛啊！多謝你啊，哆啦 A 夢。咁真係太好啦！再見啦。拜拜拜。哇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啊，你做咩啊？我個肚唔知點解，你點樣啊？呢隻係咩動物啊？呢隻應該係隻袋鼠仔啊！點解會喺度㗎？係幾時嘅事啊？我知啦，係我頭先瞓晏覺嗰陣。買杯番茄，好啦，返屋企啦。哇！真係啊！你快啲返去搵自己嘅屋企人啦！哇！真係啊！好啦，你同我乖乖地出返嚟啊！唔得，扮可憐都冇用，唔得就係唔得。你叫佢去搵屋企人，但係而家呢度一隻袋鼠都冇喎。唔通佢同自己嘅族群失散咗？就天黑啦，今日不如帶佢返去先啦。唯有係咁啦，嚟啦！而家應該點做好咧？好，諗到啦，不如叫佢做跳熊啊！唔係講緊幫佢改咩名啊，係講緊我哋唔可以俾佢一直留喺呢度啊！大雄，哆啦 A 夢食飯啦！絕對唔可以俾媽媽發現跳熊噶。唔好伸個頭出嚟呀！我唔係啦。哇！唔好日日都話咗唔可以咯。我見到附近有間超市搞活動，好啦，快啲縮翻入去啦！落雨㗎，快啲！其實佢係唔係覺得肚餓啊？肚餓？佢哋風雲智生大師在世啊！除咗落雨之外，仲有乜嘢？食啦，聽講仲有現場嘅鋼琴表演好唔好食啊好似會彈巴哈之類，呢個組合真係好奇怪。應該係電影嘅個人喜好啦。係5月初舉行嘅。係放大電筒，冇啊！哇！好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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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哆啦 A 夢，俾人發現只係遲早嘅問題嚟啊！奇怪啦，百寶袋入面點解暖暖地嘅？唔通係？居然喺百寶袋入面瀨尿都有㗎！真係好攰啊！早唞啦，大雄。早唞啦。喂呀，唔好咁樣啊！喂，
快啲翻入去百寶袋啊！喂，跳紅，你唔好走啊！跳紅佢究竟想點快快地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幾點啊？仲唔快啲瞓覺？我返學啦。結果尋晚成晚都冇覺好瞓，就趁而家休息翻一陣先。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係咪漏咗嘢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已經放咗學翻到嚟添啦。吓？跳紅咧？跳紅咪喺呢度咯，唔見咗。跳紅咧？哎呀！我翻嚟啦！阿媽媽，頭先有隻好大嘅怪獸喺度搞破壞啊！你有冇見到啊？大雄，搵到啦，就係佢啊！睇下，跳紅佢係紅大袋鼠嚟啊！跳紅係紅大袋鼠啊！佢成日好掛住屋企人。我哋一定要幫佢搵翻屋企人先得啊！袋鼠學習褲，着住呢條褲，任何人都可以跳到好似袋鼠咁噶。咁就出發啦！犀利啊！唔使點樣用力都跳到啊！因為袋鼠對腳嘅構造就好似彈弓咁樣。點解唔見嘅？我哋已經揾咗好耐咯喎！因為澳洲面積好大，由東到西有成4000公里㗎。4000公里，好痛啊！你點啊，大雄？有冇事啊？4000公里咁大，根本就冇可能揾到嘅。就算係咁，都要試下揾。跳紅！嗰邊有袋鼠啊！哇，好多袋鼠啊！係你嘅同伴嚟啊！好啦，返去啦，去啦。跳紅佢係因為俾嗰隻袋鼠蝦，所以先會被孤立噶。係咁，就算去幾多次，都只會被趕翻嚟。咁點算好啊？唯有令跳紅更加強壯啦。同人決鬥係要講氣勢，最重要係用鬥志壓制對方。咁好啦，嚟啦！有冇搞錯？我都未講完，俾啲鬥志出嚟！加油啊，跳紅！嚟啦！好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做得好啊！我出力，盡全力啦！啱啦！好停啦！好啦，你再試下啦，跳紅。跳
哋要靠自己嘅力量去贏啊！跳河！哆啦 A 夢，哇！哆啦 A 夢，跳紅咧！佢喺嗰邊啊！咦？哇！嚇！哆啦 A 夢，我哋都翻去屋企啦。